Hello，大家好。咁歡迎大家嚟到今年香港 B-Size 2022 Conference 啦。咁我係你哋嘅 host 啦，咁我係 Crescendo。咁我隔離嘅咧會係我哋嘅 founder 啦 ，Chris 啦。咁我喺後面咧，我哋仲有另一位 founder 嘅，咁佢咁啱我就係 Jason。呢位我哋 founder Jason。咁今日歡迎大家嚟到啦。咁我哋先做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啦。咁我哋 B-Size Hong Kong 咧，其實就係 aim 去做一個platform 俾大家啦，去做一個 research 或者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啦。咁香港其實好少地方係會有一個免費嘅 training 或者一個 conference 去俾大家做一個平台去發表佢哋嘅 research 嘅。咁我哋每一年都會有一個 conference 啦，咁基本上都係會 welcome 大家過嚟去做一個talk 啦，去表達翻你自己嘅 research paper 啦。咁舊年我哋嘅 conference 咧就第一屆啦，咁我哋 total 會有500個人頭左右啦。咁呢一度其實全部都係一啲 cyber security 嘅一啲 professional 啦、啲 expert 啦，甚至係一啲學生嘅。咁今年我哋 B-Size Hong Kong 咧會有3日嘅 event 啦，第一日會係一個 research paper 嘅一個發表啦。咁第二日我哋會有唔同嘅 workshop 啦 ，total 有6個 workshop 嘅。咁會有Blackpanda 啦，會有Karl Miles 嘅 menu 啦，會有我哋中嘅 hacking 啦，有Chris 啦。咁亦都會有其他例如 OWASP 啊、Boris 佢哋嘅一啲嘅 presentation 啦。咁最後嗰一日我哋會有個 CTF 嘅，咁亦都有獎品啦。咁亦都歡迎大家去踴躍參加嘅。咁好似頭先咁講啦，朝頭早我哋會有 Blackpanda 嘅一啲 Windows Forensic 嘅嘢啦。咁亦都會有 AWS 嘅 challenge 啦。咁咧好似聽落 AWS 嘅 CTF challenge 好 hacking 嘅嘢，但其實佢哋嗰方面咧係一啲 defensive 嘅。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其實都可以而家立即去 register 我哋啲 workshop 啦。咁最後會有一個 back USB 嘅一個 challenge 啦，咁亦都係進行一啲 injection 咁樣嘅。咁至於下晝啦，我哋會有阿 Boris 嘅 reverse engineering 啦，有阿 Chris 嘅 critical hack 中 hacking 啦，同埋我哋會有 AWS 嘅一個workshop 嘅，講一個 LLM application 嘅。咁我哋最後嗰日都會有 CTF 啦，咁會係10點去到6點鐘嘅，咁會係喺 HKMU 嗰一邊去進行一個比賽嘅。咁我哋今年會有少少改動啦，咁我哋 website 上面其實都大家見到啦，其實個 layout 上面已經唔同咗。咁點解我做會出呢一個改變咧？咁我哋基本上今年 conference 之後咧，都會將翻啲 PPT 啊、PowerPoint 啊一啲 materials 咧 upload 翻上我哋 website 度嘅。咁所有嘅 student 啦，所有嘅 attendee 咧都可以用我哋 membership 嗰個動作嗰個 area 去 download 翻呢啲 materials。咁除咗你哋可以喺度 learn 到之外，你哋翻到屋企亦都可以再重溫翻。咁除咗之外咧，咁我哋都會有一啲 member 嘅activities 啦。咁我哋除咗今年會淨係做 conference 之外，我哋都會增加翻一啲 monthly 嘅 event。咁我哋之後可能唔同嘅 workshop 咧都會有一啲 extend 嘅一啲 activity 啦。就用Boris 佢嗰個workshop 做例子啦，咁我哋嚟緊佢 workshop 之後咧，會有更加深嘅一啲唔同嘅tutorial 啊，或者一啲唔同 workshop。咁我哋會喺之後嘅月份入邊咧，會慢慢去進行唔同嘅一啲活動啦，而唔同嘅 event 啦，去教大家唔同嘅更加深入嘅一啲 technique。咁嚟到呢度啦，我哋必須要多謝翻我哋 sponsor 啦。咁我哋今年嘅 sponsor 會係Maximus 啦，我哋嘅 Blackpanda 啦，咁Wishlink 啦，同埋我哋嘅 Loom Village 嘅。咁我哋好多謝佢哋啦，因為如果冇咗佢哋咧，我哋今年其實都搞唔成㗎啦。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大家可以俾個掌聲佢哋。咁除咗我哋 sponsor 之外咧，咁其實我都有好多唔同 partner 嘅。咁呢啲 partner 咧就冇俾錢啦，即係咁講，即係俾錢啦，但係佢哋都好多方面上面咧，去幫助到我哋去完成到今次個 event 嘅。咁我哋好多謝Triple Set啦，咁 MU 啦，我哋 AWS 啦，因為 AWS 其實佢都補翻咗個場地啊，好多唔同幫助嘅。咁除咗呢之外，仲有 Unwire 啦，咁我相信大家如果有留意我哋 LinkedIn 咧，其實 Unwire 呢排都有幫我哋 post 咗幾個 post 嘅，咁我哋都好多謝佢哋啦。咁仲有Syncon 啦，Syncon 其實我哋 partner 嚟嘅，咁佢哋嚟緊5月佢哋都會有一個 conference，咁我哋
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新加坡嗰邊去睇睇啦。咁基本上係咁多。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啊，有啲咩好嘅、壞嘅，隨時可以 contact 我。咁可以 full link 啦，或者 email 啦，好嘛？咁我將個時間交翻俾 Chris 先。